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就會介紹呢個 Squishy 咧，就係唔識點形容，就係bread squishy 嚟嘅啦。咁咧就冇 defect 嘅。咁咧除咗呢度咧就有啲窿啊嗰啲啦。係啦，呢度都有少少一個大窿啊。不過整體嚟講都幾得意嘅。咁就20蚊嘅。我買嗰陣就20蚊嘅，而家講到好似 sales Squishy 啊。不過就係啦，我唔知佢算唔算回彈慢啦。係啦，唔知算唔算回彈慢呢？咁咧同埋咧，佢呢啲咧位咧有啲色咧甩咗，咁呢邊就冇嘅，好靚。咁係啦，咁呢度咧都有少少未上色嘅。咁呢啲瑕疵咧都係應該嗰啲工業製作嗰啲問題嚟嘅啫。咁呢就時間就咁多啦，拜拜。